Hello，大家好，我係 Shelby 啊。咁咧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呢個尤加利精油喎。咁我相信咧好多朋友仔咧屋企咧都有好多單方嘅尤加利精油喺屋企嘅，因為有時候咧啲 PV promo 咧又會送啦。咁就有朋友咧就問我咧究竟點樣用呢啲單方精油會比較好啊？同埋咧唔知道唔同嘅尤加利精油其實有咩分別喎？咁所以咧就同大家咧今日就介紹下啦。咁其實原來咧唔講唔知喎，世界上咧原來係有成7、8種唔同品種嘅尤加利㗎。咁所以尤加利精油咧亦都係一個好 common 嘅精油啦，所以大家咧就算未用過咧，都可能一定會聽過啦。咁而 Young Living 咧已經咧精選咗咁多種尤加利裏面咧，對我哋身體最有用嗰啲尤加利咧，就將佢整咗做精油，蒸餾而成精油咧，係可以俾我哋隨時去用㗎啦。咁而家可以買得到嘅3款單方嘅尤加利咧，分別咧就有嗱呢度睇到啦，左手邊就係藍膠尤加利，就叫做 Eucalyptus globulus，中間嗰個咧就咁叫做尤加利，咁咧就係叫做 Eucalyptus radiata。咁呢兩款咧都係個種植地咧喺澳洲嘅，咁而第三款咧就叫做藍安，就叫做 Eucalyptus blue。咁呢個就比較特別啦，佢個種植地咧係喺我哋 Young Living 嘅厄瓜多爾農場嘅喎。咁咧首先講呢3支油有咩分別之前咧，咁啊俾多個資料大家參考下。咁就係咧，原來咧，咁我而家喺加拿大啦。咁原來喺加拿大咧，Young Living 嘅精油咧係有註冊做呢個 natural health product 嘅喎。咁即係類似好似 supplement 咁樣。咁而精油咧就會係納入於呢個herbal remedies，就係草藥療法咁樣嘅類別嘅。咁有咩意思咧？註冊咗做natural health product，咁就係話咧。呢啲嘅產品咧，係可以對應一啲身體嘅唔舒服嘅症狀咧，去對應咁樣去，當佢銷售嘅時候咧，可以將佢對應症狀咁樣去介紹嘅。咁而尤加利精油可以幫到我哋身體啲乜嘢嘅唔舒服嘅狀況咧？咁就包括有 cough and cold 啦，即係感冒啊、咳啊呢啲啦。咁頭痛啦、headache 啦。同埋咧，pain and recovery 就係咧我哋嘅筋骨關節嘅疼痛啦，同埋咧幫助我哋去修復嘅噃。咁所以咧就更加有信心可以幫助到我哋嘅身體啦。咁好啦，又講下咁究竟有3支尤加利喎，咁我哋會點樣去用啊？咁其實咧，首先咧，尤加利精油咧，其實佢哋最主要嘅成分咧，就係呢個胺葉油醇啦。咁而唔同品種嘅尤加利，佢哋嘅分別咧，就係在乎於呢個胺葉油醇咧，佢哋嗰個含量有幾高啦。咁而藍膠尤加利就係左手邊第一隻啦，佢嘅胺葉油醇咧，佢係嗰個比例係最高嘅，最多可以去到90%嘅，所以咧佢個香氣咧係最強烈嘅。咁比較好 uplifting 啦，非常之濃烈嘅個香氣，比較係好醒神嘅，係啦。咁有啲人咧甚至覺得咧話，哇，好即係點講咧，好醒神，好似好攻鼻啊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呢一個精油我中意嘅用法咧，就會用佢嚟淨化空氣，咁我會 diffuse 啦，亦都因為佢個胺葉油醇個成分好高咧，所以我會將佢咧用嚟做清潔嘅。咁因為佢可以有殺菌啦，同埋咧除塵蟎，去抑制塵蟎呢一個功效啊。咁所以我好中意咧將佢擺入去我嘅 laundry soap 裏面去洗衫啦。甚至乎乾衣嘅時候咧，我都會將佢滴落啲手巾仔度抌落洗衣機啦。咁我清潔地板嘅時候咧，亦都會中意將佢滴入去我嘅 Fish Household Cleaner，再擺落水嗰度，咁咧就係拖地啦。咁因為咧佢殺菌功效好好啦。咁而佢亦都有一個咧放鬆肌肉嘅功效嘅，咁所以咧又可以將佢加入 V6 裏面咧，就係按摩啲好繃緊嘅肌肉，咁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咧去舒緩我哋肌肉嘅痛楚啦。咁或者做完運動啊，或者啲好繃緊嘅肌肉咧，都可以咧幫手到咧，就係放鬆啦。因為頭先講過有關於 pain and recovery 都係佢嘅功效之一啊嘛，係咪？係啦。
咁跟住咧就到第二隻中間嗰隻尤加利Eucalyptus radiata 啦。咁呢一個咧，佢個安葉油醇咧，佢就係大概60至75%。咁所以咧，佢比起左手邊嗰隻咧，嗰個氣味咧係比較溫和啲嘅，係啦，比較溫和啲嘅。咁所以咧，當我哋去支援呼吸道嘅時候咧，我就會比較中意用呢一隻啦。無論大人或者係小朋友都可以用呢一隻去支援呼吸道，尤其是如果我哋想按摩我哋嘅心口啦、喉嚨啦、肺部啦，咁用呢一隻咧，佢嗰個嗰個感覺會舒服啲嘅，因為咧佢係唔會刺激皮膚㗎，咁所以咧比較啱小朋友用。咁而佢另一個用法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淨化我哋嘅頭皮喎。咁亦都係幫助到我哋嘅頭髮健康喎，令到我哋嘅頭髮髮根嗰部分咧更加清爽嘅喎。咁點樣用咧？你就可以將佢放入去我哋嘅 Lavender 洗頭水咧，或者任何 Young Living 嘅洗頭水裏面啦。又可以咧將佢做成噴霧啦。咁又洗完頭之後咧，就噴咗個頭皮先，然後咧先至去吹乾個頭髮。咁個效果咧就係令到個頭皮更加乾爽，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嘅髮根咧係可以即係冇咁扁塌啊。咁所以大家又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啦。咁而右手邊嗰支咧南安 Eucalyptus Blue 咧，佢嗰個安葉油醇咧就係比較少嘅，係啦。咁而大家如果有呢支精油嘅時候咧，你打開嚟聞下佢咧，佢同左手邊嗰兩支咧個味道都幾大分別嘅，因為佢係好明顯係有平靜啲嘅香味啦，同埋係比較草本啲嘅香味嚟嘅，咁就冇咁似尤加利嗰種葉嘅味道嘅喎。咁就係因為咁樣咧，所以咧，佢亦都係最溫和嘅一支尤加利精油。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去支援呼吸道嘅時候咧，咁我就會覺得咧係特別適合細嘅小朋友啊，係啦，甚至乎 BB 都可以用啊。我個仔好細個已經有用呢支油，因為佢好溫和，係啦。咁當然由 BB 到大人都可以用啦。咁呢支精油即係除咗係支援我哋嘅呼吸道之外咧，因為佢個香氣咧係好平靜嘅，咁所以咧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平衡我哋嘅情緒啦。咁因為咧，唔知道大家有冇經驗咧，就係有時啲小朋友咧咳咧，佢哋會好猛噶。咁咧我就會因為佢覺得好唔舒服，或者隻都阻住晒咁樣，有咳啊咁樣，跟住佢哋自己都會好猛噶喎。咁咧我覺得用呢支南安精油咧，就除咗可以支援到我哋嘅即係呼吸道之餘咧，仲可以平靜埋個情緒啦。咁講完呢三支精油咧，我就當然咧想分享下適用嘅話咧，其實梗係會用 Young Living 嘅複方油啦，係咪？咁所以就算你冇呢三支單方精油咧，其實當你想要用有呢啲嘅效果嘅時候咧，我就會好建議大家咧去用 Young Living 嘅複方精油去幫手啦。咁因為咧複方精油咧每一支咧都已經蘊含幾種至到十幾廿種精油喺裡面，係已經 blend 好咗，用完美嘅比例，用最好嘅方法去最有效咁樣咧去混合咗去serve 一個 purpose 嘅。咁其實呢三支複方精油 show 俾大家睇咧，都係對於我哋嘅呼吸道咧係有一個針對性嘅幫助嘅。咁我入分別係乜嘢咧？咁有 RC 啦，有 Raven 啦，有 Breathe Again 啦。咁我自己咧呢三支精油嘅用法咧，我就中意 RC 咧，就係平時用嚟擴香，瞓覺嘅時候擴香就做保健嘅。咁 Raven 咧，我就會將當咧身體咧已經係出現咗少少狀況啦，可能咧開始有啲鉗鉗喎，或者係開始 feel 到自己身體要打仗喎，咁我就好中意用 Raven 呢支精油去按摩啦。咁會搽喺我嘅心口啦，搽喺我嘅脊骨啦、肺部啦。咁因為咧佢裡面咧有呢個羅文莎葉啊，羅文莎葉咧可以幫助我哋身體對抗呢個病毒打仗更加叻嘅。咁而右手邊咧呢支 Breathe Again 咧，佢就有出滾珠嘅，咁我就覺得好方便。當我咧需要喉嚨啊，或者係個氣管度需要進一步支援嘅時候，我就可以帶出街用，或者隨時咧去碌啦，係啦。咁亦都最近有朋友分享咧，呢一支咧係佢嘅
超級止咳油嚟嘅，咁就一碌咧就唔咳㗎啦，係啦，咁啊，所以咧佢好中意袋住喺手袋帶出街，因為咧有時喺車嗰度咧即係咳咧會好尷尬噶嘛，咁咧就佢哋咧就會即刻碌呢一支 Breathe Again 滾珠啦。咁呢三個複方精油咧都係蘊含咗 Young Living 嘅尤加利精油喺裡面嘅啦，咁啊所以咧佢全部咧都係針對我哋嘅呼吸道健康嘅。OK，咁咧希望今日咧為大家咧講解咗唔同嘅尤加利精油啦，咁大家可以清楚每一支有個乜嘢嘅唔同，同埋咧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咧更加好咁樣咧運用呢啲精油咧喺生活嘅各個細節上面啦。好啦，thank you，拜拜。